好多嘢都唔識嘅，發唔發覺？嗱，馬太福音就其中一個好好嘅例子啦嚇。如果你記得你初信嘅時候，第一卷書通常叫你睇咩嘢？四福音約翰福音嘅，就唔會咧叫你好啦。咁由新約開始讀咧，你就讀馬太福音啦。咁樣點解唔會叫你讀馬太福音㗎？長，長係一個原因啦。另外就係你想象，你如果初信，你一嚟就打開馬太福音第一章第一節，你會點啊？萬家族係啊，你即刻以為自己去咗佛堂啦嘛，哇！喺佛堂行過嚟，哇咩嚟㗎？係咪嗰啲人名同埋好難嘅，好深嘅，都唔知點搞嘅。咁所以我大家好想像嚇，即係有啲咁嚴謹嘅不可以缺席嘅，一次都唔可以。病都可以。病都可以嘅，我哋神學院都係8成出席啫，你哋真係一個即係神學可以唔翻嚟講即係咁難嗬，即係要花好多時間先至睇得明啊！咁所以阿 Tom 今日就即係請我講下馬太福音啦。咁我個目的咧都係講少少俾你聽啫，因為實際上查經就先至再深入啲。如果你一開始睇家譜，你就會明白啊，即係其實馬太福音唔係我哋睇嘅，我哋呢啲外邦人睇唔明嗰啲嘅人名全部都係佢哋熟悉嘅，佢哋嘅先祖。所以我話如果我哋睇咧就好冇味道嘅。亦都咧除非你好熟啦，我相信你哋都係嘅，對聖經好熟啦，咁你會有啲印象啦。呢個亞伯拉罕，呢個係大衛，大家都講到啦。如果唔係咧，就咁望住個名單咧，大部分嘅人都會覺得好苦悶。不過掉返轉啦，如果你係熟悉嗰啲人咧，嗰個名單對你嚟講咧就唔苦悶啦。呢個係咪公開㗎？呢個？呢個係公開嘅。呢個係公開資料嚟嘅。咁咧呢度都有個名單㗎喎，就係可以報讀各階段門徒課程名單，可以報讀第一階段就有一紮人名，跟住第二階段綠色有一紮人名。對於我嚟講咧，其實係冇意思嘅，因為我一個都唔識。但係對於你嚟講咧，係有意思嘅。原來佢可以報嗰個第幾階段嘅，咁啊原來我咧就可以報呢個階段嘅。哇！佢可以做金色嗰個門徒，好犀利㗎，金色佢。對色嘅。即係一路升班上，哇！怪得咁少人啊，係得嗰幾個。你見到佢，你會同佢打招呼啦，跟住你話真係好嘢啦。嗰啲人名同你有關係咧，你就自然而然咧，你會覺得有興趣。所以馬太福音都係嚇，唔係一卷即係俾外邦人睇，即刻期望佢哋睇得通、睇得透嘅書卷。從嗰個家譜都知，趕客嘅我話你，係咪？唔會介紹，即係一個完全冇猶太背景嘅人。今日我會講咧其實個題都有湯幫我，佢真係好抵得。佢話我講咩好啊？我講門徒啦，講使命啦，跟住話不如咁樣啦，好唔好啊？即係我話好，佢諗個名仲靚過我嚇。天國門徒嘅特訓，馬太福音嘅使命觀嚇，所以我哋會講下門徒觀，會講下使命，講少少嘅啫。亦都咧喺呢兩樣嘢之前咧，我會講下結構，所以分3部分。第一部分講結構，第二部分咧講門徒，第3部分咧講使命。馬太福音嘅結構，大家有咩印象？可以點樣分馬太福音嘅結構？你哋應該有啲印象。家譜啦，好似係家譜啦。就算家譜都有結構啦。係14代。成卷書咧都有結構嘅喎。馬太福音最出名係乜嘢段落咧？有登山寶訓啦，未講出啦。亦都有除咗登山寶訓，仲有其他講論嘅係咪？有唔同段落嘅講論。咁所以咧，最多聽人講嘅咧，係將佢分做幾多大段？登山寶訓係一段啦，係一段嘅講論啦。
咁其實咧仲有其他嘅講論，咁就會將即係馬太福音裏邊耶穌好大段嘅講章咧去掹出嚟，咁就有5大段。咁點樣運用呢個咁高級嘅科技？咁下就得㗎。撳下佢，好啦，撳下佢，係喎。咁呢個咧就係好常見啲人咧係會用嘅一個嘅分別。大概啫，只係就將佢咧分做5個大嘅段落。呢度有中文啦，亦都咧有原文。嗰啲原文咧你識嘅，你話我唔識嘅，其實你識嘅，你望下係咪識嘅？你識嘅其實。嗱，7章28，耶穌講完了這些話。11章1，耶穌吩咐完了12個門徒。13章53，耶穌説完了這些比喻。19章1，耶穌説完了這些話。26章1就係、耶穌説完了這一切的話。嗱，中文咧就有啲似，有啲唔似咁樣嘅。不過你望下，你唔識嗰個原文，其實你識㗎啦。點解我話你識咧？係頭嗰個字一模一樣㗎嘛。頭嗰幾多隻字係一模一樣㗎。1、2、3、4、5、6，都好多隻喎，係咪啊？其中即係5隻6隻字係一模一樣。咁原文係乜嘢咧？咁係即係就佢其實係 and it happened when Jesus finished 即係當時耶穌咧就講完乜嘢咧？咁跟住後面就有其他嘢。咁中文好難咧好一致咁樣譯嘅嚇，咁即係因為佢有時係講比喻，有時係講一啲説話，有時係講所有嘅説話，咁所以因為後面佢講嘅內容唔同咧，我哋有啲翻譯唔同。但係就咁掹出嚟咧，即係你已經識咗希臘文啦，係咪？就你發覺係完全一樣嘅嚇，同嗰幾隻字。咁所以學者就會話咧，佢係分做5段嘅5個大嘅段落，都係耶穌講完呢啲嘅説話。呢5個嘅段落咧，可以有唔同嘅主題啦。其中一個係登山寶訓啦，5至7章。咁就我哋一陣間會講嚇。跟住有講門徒嘅，講天國。咁大概即係最多人睇嘅咧，就係呢一個嘅結構。不過除咗呢個結構咧，其實仲有另一個係補充嘅啫。嗱，呢個有啲得意嘅。你冷靜啲睇下，佢有好多嘢嘅。其實呢個表係咪？最左手邊咧就係 A B C D E F E D C B A， 即係我哋話一個倒影嘅情況啦嚇。佢中間條線嚇，上面同下面好似倒影咁樣啦。咁跟住有章節啦，跟住咧就有嗰個經文嘅內容啦。最後咧佢呢度寫特色。好，你講下俾我聽，呢個結構同頭先嗰個有咩分別，或者佢有咩特別嘅地方？係咯，變形結構啦，倒影啦。最後嗰段就對應最尾嗰段咧，耶穌誕生傳到。跟住最尾嗰段係耶穌受難死亡復活嚇 B 咁啊，呼召門徒同 B 派係尾二嗰個啦，冇細講咁啊有啲關係。第一篇講章同第二篇講章，咁嗰個係最左手邊嗰個平衡，讓我哋睇到咧有個倒影。最右手邊又講到俾我哋聽嘅，係一個梅花間竹嚇。頭先我哋咧好粗略嗰個5大段咧，就淨係講咗。耶穌講完呢啲説話，耶穌講完呢啲説話嚇，咁但係咧，即係學者再補充啦，佢就話其實佢講完説話之後做咩咧？佢就講係耶穌做過啲乜，做一陣，跟住又再講，做一陣又再講，所以係一個敘述講章、敘述講章嘅一個咁樣嘅梅花間竹嘅結構。呢個又俾到多啲資料我哋。咁頭先我哋講嗰5篇講章喺嗰個梅花間竹中間喺邊？睇到啊嚇，喺個 B 嗰度啦嚇，呼召門徒同埋第一篇嘅講章，跟住喺 dot 啊嚇，耶穌吩咐12門徒，
跟住咧係第2篇嘅講章，跟住咧天國比喻係第3篇嘅講章，跟住第4咧就係教會生活嘅教導啦，講咗即係耶穌預言自己受難，因為啲門徒成日講拜拜㗎嘛，咁跟住佢就教喺教會應該點樣生活咧，跟住尾二嗰度個 B 派咧就係末世嘅講。喺呢5篇講章同埋呢個敘述加埋個倒影，其實講到俾我哋聽，呢、這個結構想帶出馬太福音嘅重點喺邊？如果係線形又好，倒影又好，佢其實想，如果呢個結構係即係大家都覺得值得參考嘅時候，佢想帶出邊？天國嘅比喻喺最中央，係最核心嘅嗰個天國嘅比喻。我哋都知道，即係講緊上帝嘅國啦，講緊天國啦，亦都同末世有關，有個末世嘅向。如果我哋接受呢一個結構咧，咁就會發覺成個福音書聚焦喺最中心嗰個天國嘅比喻。亦都好難解嘅天國嘅比喻，即係好多唔同嘅解法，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處理。咁啊，查經嘅時候可以再研究。咁頭先嗰兩個結構其實係互相補足嘅。第一個就簡單啲，第二個咧就攝翻啲敘述落去，見唔見到？第一個就淨係講5篇講章，呢一個咧就喺中間加翻啲敘述，跟住話翻俾你聽有啲倒影嘅情況喎，都好靚啊，齊㗎。你會唔會諗到佢有乜嘢缺點？我都睇唔到啦，啲學者先睇到嗰啲複雜嘅，都好叻㗎啦。點會睇到有咩缺點啊？咁完美，好難啊！福音書其實係講啲乜？我哋撇開馬太福音，淨係講福音書。你哋覺得福音書係要講啲乜？耶穌生平咯，最重要帶出嚟。救贖係嘛？即係耶穌生平最重要唔係佢上聖殿嘅時候走失咗啊！最重要唔係水面走啊！最重要係佢點樣一步一步行上十字架，成就救恩啊嘛！喺呢個結構會唔會反映？呢個結構咧就講到俾我哋聽咧，耶穌講咗好多嘢。咁最重要係天國嘅比喻，但係咧一步一步上十字架嗰個方向咧就唔係好清晰，係咪？所以有學者咧就再去睇啦，又揭開馬太福音，又再睇。嗱，佢哋咧又睇到多一啲嘢咯喎。咁啲學者都真係即係好深近視之得啦嚇，跟住咁睇。佢又睇到另一個嘅情況，就係4章17同埋16章21。睇中文都好難，不過唔緊要，你識睇希臘文啊嘛。從那時候，耶穌就傳起道來，16章21，從此耶穌才指示門徒，他們必須上耶路撒冷。中文都睇唔到啦，不過個希臘文應該睇到啲嘢。第一個字有個 A， 有個派，有個 O。唔識佢都認到啦。跟住第二隻字嘅 TOTE 又一樣嘅喎，見到？跟住嗰隻字其實都係一樣嘅，不過佢個字嗰個字體名嘅咩嚇 ，Eson 堂其實一樣。跟住係有個 O 字嚇，耶穌跟住嗰個 I 字開始耶穌。嗱，你見到其實頭嗰1、2、3、4、5隻字咧都係一模一樣。但係學者就揾到呢2個一模一樣嘅，即係開始嘅句子咧，就話佢哋會唔會係另一個嘅分法咧？咁如果你話哇，即係而家用電腦好易 search 嘅啫，所有句子一模一樣開始嘅，咁都話係一個新嘅結構都得㗎啦。我都識啦，只要我識字母。咁所以揾到重複唔代表一定係一個新嘅結構。嗰個重點係，如果我哋按呢2節經文將馬太福音斬開佢，
究竟咁樣斬開之後有冇咩特別嘅咧？即係話，如果馬太福音斬做3件，落2刀劏開佢做3件，嗰3件會唔會有分別嘅咧？嗰2刀落去邊咧？就4章17同埋16章21。咁大家查經嘅時候可能可以睇睇啦。不過我哋而家稍為輕輕望一望先。4章17啊，咁你唔使逐隻字睇嘅，我哋就咁速讀係咁揭一揭咧，由第1章開始望下嚇，去到咧4章17。咁啊，你知道前面大概除咗啲乜啦喎，係嘛？即係耶穌出生啊，跟住走難啊，去埃及啊，跟住受洗啊，受試探啊，喺加利利傳道啊。4章17咧就從那時候就耶穌開始宣講啊，你哋要悔改天國嘅嗱，嗰個係第一嚿啊，即係馬太福音嘅內容。第二嚿咧就由即係4章18，哇，一路去到咧16章21。咁啊，中間咧好多啦，我哋冇可能咁詳細去睇。不過我哋即管揭去第16章啦。16章21，你見到咧21之前嗰個段落咧，就係彼得認耶穌為基督，呢個我哋好熟，喺凱撒利亞腓立比嘅認信。咁喺21開始咧，就係從那時起，耶穌就同門徒明説必須上耶路撒冷。咁你睇到咧，由呢個16章21打後咧，就不斷咁樣講要上耶路撒冷噶咯喎，係嘛？咁所以如果用咁樣嘅分法分做3段咧，其實咧又會睇到多少少嘅嘢。第一個段落咧，似乎咧好似係啲背景，即係耶穌正式出嚟傳道之前嗰啲嘅準備。第二個段落咧就真係好多嘅宣告、傳道啦、行神蹟啦、講比喻啦，即係開始佢嘅成個嘅宣講嘅生涯。第3咧其實都好明顯，就由嗰陣時開始預言自己嘅受死，跟住一步一步走上十字架。係如果係咁樣去睇嘅時候咧，似乎咧就可以咧追得翻成個即係耶穌由出生去到上十字架嗰個一路一步一步上嗰個嘅睇法。咁你話咁多個結構嗬？邊個啱啲咧？你覺得咧？有冇話邊個啱啲？冇嘅喎，係咪啊？咁又揾到咁多個，又唔係得一個，咁點算？又冇話邊個啱啲，咁講完有咩用？講咗啦，有3個結構係其實係即係學者從我諗100-200年前開始，就一路發展嘅，即係對馬太福音嘅分析。咁你用你發覺你用唔同嘅結構咧，會睇到經文唔同嘅特質嘅，而咧係讓我哋咧明白經文多啲。我諗我哋查經都可以用呢個方式，即係你睇到咁樣，可能係倒影。我睇到咧唔係，我係三層嘅直睇到。咁有咩作用咧？就係、咦，我用我嘅方式，我睇到咧佢梅花間竹喎。你用你嘅方式睇到咧，其實佢都係一步一步咧，由耶穌嘅出生講到佢釘十字架。其實兩個都可能係互相補足，或者咧都係可以同時存在。你有冇去睇鴨啊？冇。你冇親身去睇啫。睇電視啊！你睇電視有啦，你有手機一定睇過1000萬次啦，你有 Facebook 睇過2000萬次啦，係咪？你嗰啲鴨喺邊度影㗎？係咪啊？即係有啲喺渡輪嗰度影嘅，有啲係唔知攀山過去，佢未吹脹之前喺嗰個青衣嗰度影嘅。我同我個女
過咗香港之後，我哋就喺對面海望到個鴨 pat pat 嘅離遠，跟住我老公就差唔多渡輪過去，後尾我話冇啦，搭水巴翻屋企，跟住我翻到屋企睇 Facebook 話，我選擇真係明智啦，因為爆晒啊嘛渡輪，好彩冇去啫，逼到不得了。你由對面海望，你喺佢身邊望，你爬上山望，唔同嘅角度。但係其實俾你睇到就係隻鴨前面係點，後面係點咯，都係嗰隻鴨嚟嘅。咁其實唔同嘅角度都係，即係唔同嘅結構都有咁樣嘅作用啦。冇理由睇隻鴨嚟做乜鬼啫？有啲學生話：我都未曾試過同隻鴨沖涼，同我無關。咁係啊，梗係無聊啦。睇聖經唔同啊嘛，所以我哋可以用唔同嘅角度去睇咯。咁呢個係第一個部分，即係講結構。有冇問題？好啊，咁希望幫到大家啦，即係查經嘅時候有一啲嘅方向啦。第二個主題咧，我哋今日講門徒啊，門徒。咦，你哋嘅課程真係好難，你哋個課程叫門徒課程。門徒係點㗎？你心目中門徒有咩特質㗎？試列出門徒，你心目中即係門徒啲理想嘅門徒啦嚇，有咩特質同埋？我哋2、3個弟兄姊妹一組啦，唔驚啊嘛。討論下每組咁5個，你覺得門徒必然要有嘅特質先？好少啫5個。門徒咯，門徒咯，有咩特質㗎？即係譬如門徒課程啊嘛，我哋有希望培育到門徒係點嘅咧？門徒會有希望有我哋培育出嚟嗰啲紅色、綠色、紫色、金色嗰啲咧，有咩特質？即係門徒有咩？係啦，即係有神嘅話，遵行神嘅話語，似耶穌，好啊好啊，仲有咩啊？即係我哋期望嗰啲金色、綠色、紫色嗰啲會點？呢個叫門徒啊！嗰個啊，似耶穌啊，遵行神嘅説話，好好啊，仲有冇啊？信服 ，OK。有信心。我細個成日唱，信靠信服，信靠信服。你有冇唱嗰首歌啊？係啊。跟住嗰句咩？信靠信服，信靠信服。此外別無拯救，冇其他路啦，就係信靠信服。OK， 所以我哋都係同一個年代，好開心。信靠信服，似耶穌遵行神嘅説話咁啊！宣講嚇，宣講福音嘅，傳福音嘅心志，火熱嘅心。OK，門徒我哋都有期望嚇，有期望。門徒呢個字其實喺馬太、馬可、路加福音都有出現，不過咧喺邊一本書出現得最多咧？你估下？使徒行傳。3卷福音書，有3卷福音書啫，唔可以咁慢嘅。馬太、馬可、路加，因為叫共本福音啊，約翰都唔計數。馬太咯，係咪？問得你又講緊馬太，梗係馬太啦。OK， 好啦，馬可嗱，估下馬可咧，門徒呢個字出現咗46次，喺路加出現咗37次，你估喺馬太出現咗幾多次？馬可就46，路加就37，64。如果話獎門人嘅先，50幾。頭先第一個答嗰個最近，第一個答係70次，係72次，多好多喎！係馬可係46，路加係37，馬太出現咁多次嘅，其實佢哋講埋啲都差唔多嘅啫，點解會出現咗咁多次嘅咧？佢長啲啦，當然啦，加長版，除咗加長版咧，其實咧仲有其他原因嘅，嗱，俾你睇下。
聽唔聽到點解會馬太多啲？哦，哦咩？哦，即係點啊？路加咧就話又對一個人説：跟從我來。咁嗰個人就話：我去埋葬我父親先啦嘛。如果馬太咧，都無啦啦就唔係講對一個人説過話，對個門徒説過話，塞咗門徒嗰個字落去喎嚇。佢覺得呢個應該係門徒要留意嘅嘢嚟嘅。再舉多個例啊！哦，你又餓咗啦？即係點啊？都當係㗎啦，馬可都覺得佢係門徒㗎，唔係淨係得12個㗎嚇。咁即係馬可就話，即係總之好多人跟啦。唔係馬太話佢哋係門徒都跟住佢哋試嗰啲係門徒。咁啊，再嚟咯喎！有我啦，你哋唔我啦，因為已經熟悉啦，唔使我啦。咁啊，有12個門徒進前來問耶穌嚇，咁跟住喺馬太咧就冇係到12，就係門徒進前來。OK， 仲有就。少少信的人呢度冇啦，呢個有陣時講，等我翻轉頭先啲喺邊啊？好冇驚，再見啦！咁高級嘅我都唔識講。翻轉咗頭啦。翻轉咗頭，再翻多一下次。咁上。你好驚？左。上。有嚟㗎。O.K. 頭先講嘅係其他嘅福音書，可能咧唔會將嗰啲人咧，唔會將嗰啲人咧直接寫佢哋係門徒，但係馬太福音咧就唔會即係將佢寫成門徒，特別用門徒呢個字去形容佢哋。我哋講緊嗰幾個嘅特質咧，頭先有幾段經文啦嚇，譬如話呢一個嚇，即係佢要即係去跟耶穌嘅時候嚇，佢話佢要埋葬佢嘅父親。門徒應該係要跟耶穌嘅，不過呢個渣啲啫嚇。跟住咧就耶穌起嚟嚇，咁跟住咧門徒都跟住佢，所以都係講跟從，記唔記得？即係門徒同埋耶穌嘅關係嚇。咁跟住仲有咧就係、問耶穌嚇點解用比喻咧？咁反正問夫子點解要咁啦嚇咁。耶穌就答佢，咁所以門徒係聽耶穌嘅教導啦，門徒亦都係跟住耶穌。馬太福音啲門徒係點嘅咧？頭先我哋睇到一個咧嚇，就係、是、跟耶穌都要埋葬自己父親先，係咪？仲有咧，頭先開始講咧就係即係喺馬太福音裏面去形容嚇唔同嘅處境嘅時候咧，啲門徒有唔同嘅反應。譬如你們這些小信的人嚇，為什麼反叛呢？呢段8章又係講咩啊？係講平靜風浪。嗰班跟住耶穌嘅人係好驚嘅喎，係咪？另外就係13章都有嚇，即係話明明咧咁嚇，佢哋都 suppose 而家係明嘅。不過又有啲時候咧，17章提到咧，佢哋班門徒聽到咧就俯伏在地，極其害怕。17章6節啊，因為講緊登山變像，即係嗰個聲音。跟住咧，就當耶穌話佢要被交在人嘅手裏，要被殺咧，門徒就非常之憂愁。
去到26章即係我哋再睇下，即係當呢啲事成就嘅時候，嗰啲嘅門徒會發生咩事咧？佢哋咧就離開咗耶穌。去到28章喎，差唔多結束啦有人拜佢，但係咧仍然咧係有人疑惑。馬太福音描述嘅門徒，冇錯係跟住耶穌嘅，冇錯係聽耶穌講嘢。但係我頭先揾出嚟啲經文咧，啲門徒係點？膽小嘅，小信嘅，唔知耶穌係邊個嘅？渣斗嘅係咪？小信嘅、膽小嘅、疑惑嘅，同我哋不過為你堂個課程嗰啲整出嚟都好似好唔同。我哋有啲係信靠信服㗎嘛，我哋有啲係遵守遵行神嘅説話。馬太福音講到啲門徒咁嘅樣嘅，佢又講得多㗎，70幾次。但係佢講到啲門徒係又驚啦，又震啦，又擔心啦，又小信啦，係有時佢哋都明白嘅，間中都唔係全部唔掂嘅嚇，佢哋都係一切嘅話都明白，佢哋都話我哋都明白，咁樣有一兩節都係佢哋好乖，但係即係我揀出嚟嗰啲就俾我哋睇到咧，馬太福音嘅門徒咧。其實唔係咁威嘅啫，其實都係渣斗咯。點解會咁樣講？門徒係咩？原來起碼喺馬太嘅心目中，門徒唔係高材生，佢哋係好軟弱嘅。佢哋懵懵地，跟住耶穌，有時聽得明，有時聽唔明。擺爛龍頭咧就好驚青，就會走。呢、個都係門徒嚟，佢哋都係門徒。咁呢個好似同我哋印象中應該要有門徒嘅條件好唔同。其實馬太福音都有講㗎，實際上有冇要求嘅咧？對門徒係有嘅，呢啲我哋好熟。佢哋要做地上嘅鹽，世界上面嘅光，咁呢個好熟啦。要成為更加有義嘅人，要遵行父神意思。大家講嘅都啱㗎，要背十字架跟隨，要咧有小孩子嘅樣式。即係有好多呢一啲嘅要求，我哋翻主日學細個都聽㗎。喺馬太福音都有。你想象馬太嘅作者將呢一啲嘅要求擺喺書卷裏邊，同時又將嗰啲門徒好渣嘅表現又擺喺書卷上，佢想講啲咩？究竟乜嘢係門徒？普通人，好軟弱嘅，面對一個好難達成嘅要求，唔可以缺席一次都唔得，除非你病。我哋都好軟弱。原來即係馬太福音講緊嘅門徒係好有血有肉㗎喎，即係佢唔會話佢哋就得㗎啦，佢哋就好叻㗎啦，耶穌講我哋明晒㗎，佢就會跟隨耶穌到底。唔係嘅，佢講俾你聽，佢哋又唔知啦，佢哋又走佬啦，佢哋又驚青啦，佢哋又害怕啦。咁但係即係神喺佢哋身上嘅咧，就係一個咁重要嘅使命，咁高嘅要求。咁呢個咧就係即係俾我哋嘅挑戰。
門徒其實要做啲乜嘢咧？即係原來唔係好 fit 先至去做門徒。原來係我都未必做得到嘅，都要做㗎。咁要做啲乜咧？所以就講第三部分，我哋講個使命。馬太福音即係開始就係家譜啦，嗰個係好精彩嘅經文，留翻個湯同你哋分享。結束就係大使命，係咪啊？喺28章嘅最後，我哋好熟啦。耶穌進前來對他們説：天上地下所有的權柄都賜給我了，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奉父子聖靈的名給他們施洗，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導他們遵守。看哪，我天天與你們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世代的終結。當然即係呢度亦都有一個嘅呼應嘅下，即常與你們同在，同耶穌嘅名以馬內利。第一章嗰個嘅介紹，神與我們同在嘅呼應同首尾呼應。不過我哋今日睇嘅係嗰個使命本身，應該你聽過好多次㗎。呢一段通常係愛嚟講乜嘢？宣教嘅，係咪？常常喺頭先我讀嗰段經文裏邊，即係最強調係咩字啊？宣教啊嘛，去，所以你要去。咁所以東歐你又去，非洲你又去。係咪？耶路撒冷你都去，度度你都去。呢一段嘅經文其實好得意嘅。咁咧，我哋要睇少少英文啦。我揀咗一個叫 Young's Literal Translation 呢個英文嘅直譯。因為咧。中文好難嘅，因為中文冇分詞噶嘛，即係冇嗰啲 ing 嘅詞語噶嘛，我哋冇加 ing 冇加 ed 噶嘛，中國人好聰明噶嘛。你點知你講緊嗰度就係過去定將來定唔使㗎，執生咪得咯，係咪？執生㗎啫嘛，食飯啦咁。咁你係講緊琴日定今日定聽日啦，唔使㗎，我哋中國人好聰明㗎嘛，總之你講我哋知㗎。但係即係講英文嗰啲人就冇咁聰明。所以要加好多嘢。講下先。嗱呢一個嘅翻譯係因為英文同希臘文比較似啲，所以揀咗佢啦。有好多唔同嘅時態嘅。第18節咧就係俾咗我啦嚇，即係耶穌話天上地下所有嘅權柄都俾咗我啦。咁跟住咧，你發覺個去咧。即係我哋通常即係如果讀中文咧，就應該諗住係高咁樣㗎啦，唔係喎，好搞笑喎，係嘛？第19節 Having gone there， 跟住咧 disciple all the nations， 咁就 baptizing 浸咗佢哋啦 ，teaching 嘅教佢哋。嗱19即係第二個點點嗰度開始咧，就係去嘅。跟住嗰行咧就係中文 disciple all the nations 就係使萬民作我門徒，跟住尾二個點咧就係施浸，最後嗰點咧就係教導。你見到即係第二點、第三點、第四點、第五點咧都係動詞嚟嘅，但係有唔同層次。最主要個動詞係喺呢度。第18節係個背景啦，第19節係第二點啦，第2、第3、第4、第5。disciple 喺第3行，呢個特別嘅地方就係咧個動詞本身咧就係門徒嗰個字喎 ，OK， 中文做唔到㗎，個門徒係個動詞啊，門徒啲萬國咩係咪啊？
除非你係嗰啲好 in 嘅人啦，譬如蟹都係動詞嚟㗎嘛，可以係河蟹某啲嘢㗎嘛，點解個蟹會變咗動詞嘅咧？唔知啊。你明我意思嘛？即係佢將個名詞做咗動詞嘅動作。本來咧門徒係一個名詞，不過咧佢話即係使萬民做門徒就唔用使萬民做門徒啦，直情係用門徒嗰個字做動詞，門徒咗啲萬國佢。咁所以呢個使命好緊要，門徒咗啲萬國。咁即係個個都要做門徒啦。咁前後嗰啲動詞係點咧？Disciple ordination 先係最重要嗰個動作，嗰、個去咧就唔係 go， 所以唔係去，而係咧 having gone， 即係點啊？已經去咗 ，OK， 咁你咧就令到萬國做門徒，跟住點解你剩翻嗰兩點係 ing？ 即係佢唔係主動詞啦 ，OK？佢係咧喺使萬國做門徒呢一個動作，主要嘅動作之下發生嘅事。佢形容緊呢個主動詞，所以施洗啦同埋教導係喺即係令人做門徒呢件事底下。講得即係文化啲咧，就係主動詞係叫萬民作門徒，其他嗰三個 having gone、baptize 同 teaching， 即係去啦、施洗啦同埋教導咧，都係分詞，都係形容咧究竟使萬國做門徒係點做㗎？首先第一就要去，第二咧就施洗，使佢哋即係奉父子聖靈嘅名下，即係加入教會啦。咁第三咧就係教導一切我所教導你嘅。咁所以成個大使命嘅重點係喺呢度，係咪去啊？就唔係去。Disciple ordination 令即係萬國都成為神嘅門徒。你做乜嘢可以達成呢一個嘅使命咧？教浸禮班得唔得？不過唔係我做 ，OK。教兒童主日學得唔得？得，教導佢哋就走嘛。OK。傳福音領人歸主得唔得？得。但係我帶隔離嘅師奶唔係非洲嗰個，咁得唔得啊？得。所以成個大使命嘅重點原來係使人嚟做門徒，而咧去咧只係一個先決條件啫。咁你話唔去得唔得？你話唔去得唔得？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主動咯。係咯，你唔去，你坐喺度，你點樣叫人做門徒啫？日日踎喺衛理堂，個個都信晒啦。你明唔明啊？去其實係一個背景嚟，即係你一定要去到某個地方。嗰、個可能係非洲，嗰個都可能係印度，不過嗰個亦都可能係你嘅 office， 嗰個亦都可能係你嘅學校或者你嘅社區。個重點唔係去，個重點係令人做到。而教會嘅功能就喺呢度啦。成就大使命可以係教導啦，可以係咧令人咧加入即係神嘅家啦，就唔係淨係即係一定淨係講緊方向嗰個問題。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即係就好有趣啦嚇。馬太福音既然講咗咁多門徒嘅教導啦，最後嘅大使命亦都係使人做門徒啦。但係咧，佢一再提醒我哋咧，門徒咧係好軟弱，門徒咧係有好多嘢唔明白，門徒咧係有好多掙扎。呢個我諗俾到我哋即係一啲嘅指引，一啲嘅路向。我哋成日都覺得跟得耶穌應該好 fit 先至係㗎嘛，係咪？但係事實上我哋唔係㗎嘛。我去即係
我好深刻啊！即係上個月去講一個青少年導師嘅座談會，導師嚟，星期六上晝，哇！你真係叻啊！星期六下晝肯定係帶團契嘅時間，星期六上晝幾咁寶貴咧，唯一一個禮拜可以瞓覺嘅日子，每一早起身去尖沙咀聽座談會，講點樣做青少年導師。喺會上面真係有好多嘅掙扎，即係分享。有一個企起身就話，其實佢係傳道人嚟嘅，佢讀咗神學。我哋喺度討論就係即係點樣處理而家啲青少年問問題嘅問題啊？問問題係咪有問題咧？我問問題冇問題嘅，即係我嘅經驗係呢個世界冇錯嘅問題，但係有錯嘅態度。佢冇錯嘅問題，但係佢有錯嘅態度。咁嗰個兩樣嘢好難分得開嘅，即係而家見到佢樣衰，你就覺得佢乜都錯晒啦。有導師企起身，佢話：我係傳道人嚟㗎，個團友都唔係好差㗎啲態度，佢都係好誠懇、好真誠。不過個問題係，我都唔知點答佢好啊。而家啲細路唔係再問你中學生是否可以談戀愛㗎啦嘛，佢會問你點睇 HIT 㗎嘛 ，OK？ 佢會問你點樣睇捐錢㗎嘛，佢會問你教會重建聚餐收幾錢同埋可唔可以6/4㗎嘛？要識一啲暗號先得嘅。佢會問你個老闆咁樣對待先東記應該算唔算約束㗎嘛？佢話嗰個導師話：老實講，即係我都想知個答案啊，我都唔知啊。跟住我問我個上司啊、堂主任、牧師，佢都唔知啊。我點樣答佢？即係。我點樣可以教到佢咧？以往個世界好簡單嘅，我點解咁複雜嘅啫？有冇睇星光熠熠耀保良啊？你係我世代你就有㗎啦。咁嘟嘟姐行出嚟，阿肥姐行出嚟，打個熱線電話150條線，咁咪打過去咯。打就打，唔打就唔打。你唔會諗你捐咗去，究竟落咗邊個個袋？究竟我咁樣捐錢係咪公義？咁煩嘅咧？哇！而家好煩啊！我都唔知點算好。跟住佢話：以前話咩啊？一手揸聖經，一手揸報紙啊嘛。而家佢話我連打開邊份報紙都唔知喎，係咪？我應該信邊個好咧？生果好定唔係生果好咧？打開所有電視台，啲人都話係 CC 咩 V 咩 T 咩，你係咪要睇獨立媒體啊？好困難，我點樣去面對先？我諗呢個係我哋呢一代嘅痛苦啊！我哋已經過咗嗰個時代咧，係我哋好肯定有啲嘢係正確，而大家都好肯定。呢個社會同埋我哋嘅傳媒已經教到我哋冇樣嘢可以肯定。我哋嘅特首係批判思考訓練嚟㗎嘛？每一次佢出現，你就要批判佢，究竟佢講嘅嘢係真定假㗎嘛？佢激發你嘅潛能㗎嘛？係咪？你逼你要做獨立思考同埋自我反省㗎嘛？即係究竟佢係啱定錯咧？咁點算？我哋啲講員坐喺台度，嗰兩個仲要係弟兄喎嚇。問完個問題，兩個一齊望住我答先。係啊，你教書你答得快啲，唔係你屈我啦。我話個困難係神學院都面對同樣困難。我神學院都知係咪？你幾時行出嚟？你知唔知同性婚姻立法？你知唔知持 HIT？ 你知唔知？你過到今日，你過唔到聽日嘅喎 ，sorry 喎。今日搞掂咗 HIT 啦，終於感謝主。你點知聽日發生咩事？我哋邊有咁嘅能力去處理一切時事嘅議題？我邊有能力去鑽研究竟啲傳媒邊個可信咧？就住每一條新聞，即係我哋係好遠嘅，我哋係好有限制。我話不過我哋面對一個咁樣嘅時代，我哋淨係可以做到嘅就係我哋可以做到乜？我話不如咁啦，
嗱，你又唔可以同佢講中學生應否談戀愛，因為啲人走晒，悶到飛起。我哋有冇能力？我哋其實嗰陣時 HIT 嚟嘅，我哋有冇能力咧去分析 HIT 工潮？老實講，我做一個少少嘅組長。不過我哋會唔會都可以講到昂山素姬咧？你明我意思？有一啲嘢我哋係可以做，或者有一啲嘢係我哋都應該去努力去做。而嗰樣嘢未必解決到佢最核心嘅問題，但係起碼佢會知道，我翻條契都唔係淨係同我講乜嘢話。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關我咩事？即係我哋會唔會行多到一步？而嗰一步係即係我哋都相當肯定應該要做嘅即係要做地上嘅鹽，要做世上嘅光，即係好難喺一啲好混亂嘅價值裏面去揾到個中庸之道啦。但係如果一個基督徒能夠持守公義嘅價值，佢讀緊中學，你叫佢入 ICAC， 我諗點都唔會錯啩。如果你都好肯定，上帝擺喺你心裏邊嘅良心，你唔會立亂去送禮，唔會去買白酒，咁你入 ICAC 咯。呢個對香港一定係一個祝福。有呢個對佢嚟講，亦都係 relevant。嗰個唔代表我哋係好完美，我哋係知道一切問題，但我哋都係嗰啲門徒嚟嘅啫，我哋都係律嘅，我哋都係走嘅。見到啲問題，我哋都係唔知點算。